今日有幾份文件要俾你過目，你幾時翻嚟啊？你睇到就覆我啦。老闆今日又發脾氣啦，問你又去咗邊啊？你覆電話啦。老闆話你今日唔翻嚟，你以後唔好翻嚟喎。老闆話佢講笑咋，你盡快翻嚟啦。或者我 email 俾你，你 mark 得有乜嘢要改，但係你知㗎啦。知啦 ，email 交代得唔清唔楚，要改來改去啊嘛。得啦，我有分數。老豆，你飲咗碗藥佢啦。你唔好成個小朋友咁樣啦，苦口良藥啊嘛。熱啊！嗱，咁我放喺隔離㗎啦，你記得飲咗佢喎。我晏啲再翻嚟睇你啦。仲有啊，你記得食飯啊。Quip 係相當簡單易用嘅團隊協作文書處理程式，擁有好多雲端平台都缺乏嘅即時在線交流功能，支援多人同時編輯。喺離線嘅情況之下，亦都可以進行離線編輯。連接網絡後，內容會自動同步，非常適合小團隊或者商務人士使用。登入程式之後，隨即就可以建立專屬群組。從界面上面可以見到呢一個平台係走清晰路線。按下建立文件之後，可以設定檔案類型，或者隨意插入圖片、表格，甚至喺編輯文件嘅時候，可以將相關文件，例如 MP3 呢啲唔同格式嘅檔案，直接拉入去文檔。咁樣相關檔案就會出現喺呢個文檔上面啦。呢一個亦都可以話係 Quip 嘅其中一個特色。在文件共享方面，邀請成員之後，即可以進行即時溝通同埋編輯。喺同時編輯嘅情況之下，可以即時見到每一個成員拆除同埋新增嘅內容。文件裡面亦都支援喺 Dropbox、Google 文件或者 Evernote 呢啲平台導入文件，亦都允許將文件輸出成為 Word、Excel 或者 PDF 呢啲格式。喺支援唔同嘅平台上面，程式現時有網頁版、iOS 同埋 Android。使用 Quip 嘅時候需要注意，由於程式大多數都會同團隊成員一齊共用，而喺程式裏面係冇所謂嘅文件管理者概念，即係話一旦將成員加入去文件或者資料夾裏面，都會擁有管理權限。所以喺文件共享嘅時候，如果成員有編輯文件嘅權限，即係話呢位成員亦都可以邀請新成員或者移除舊成員。呢一方面大家要小心使用。你硬記得打俾陳生 confirm 嗰樣嘢喎。係。冇嘢啦嘛，冇嘢咁我走先㗎啦。其實你咁樣撲嚟撲去照顧你阿爸，你唔攰嘅咩？還好啦，都習慣咗啦。其實有冇諗住請翻個人照顧佢啊？唉，夠鐘啦，走先。不如考慮下請咗個人照顧你老細好過啦。喺互聯網嘅世界，充斥住層出不窮嘅詐騙，有啲係騙財，有啲係騙取你嘅個人信息。為咗防範呢一啲詐騙，我哋應該忽略任何來路不明或者內容可疑嘅電郵。例如，當你收到某一間銀行要求更改密碼嘅緊急電郵，喺呢個時候請你保持懷疑嘅態度，千祈唔好打開電郵上面任何嘅附件或者連結，應該先向寄出電郵嘅公司確認電郵內容，然之後先至好進行下一步行動，咁樣就安全得多啦。